家好，呢度係 Welcome Audio， 我係 Dennis， 翻嚟玩下佢。今日呢，就係我玩 Focal 兩台喇叭嘅第二集。上一集呢，我用 Sonos 嘅 A2 去推佢哋呢，我發覺推出嚟呢個 Kenta N2 呢嘅聲音呢係非常之好，非常之夾，推出嚟呢好鬆肉。但係當轉咗去推呢個 Sopra N2 嘅時候呢，感覺出嚟嘅聲音完全唔理想，好似唔夠力，啲嘢好似爭少少咁樣。上一集呢，我都預告過嘅，咁我今集呢，就換一部大力啲嘅機去再推一推呢兩對喇叭。如果有追香我呢個頻道嘅呢，都應該會記得，其實我喺呢個車佬大叔大挑戰裏邊呢，其實呢，我係揾過另一套機呢去推一個呢對 Sopra N2。咁呢套機呢，就係呢個車佬嘅大叔加埋呢個金桑子嘅 A75。我哋今日再用同一套機推一推呢兩對喇叭，睇一睇出嚟嘅表現係點樣。金の枯葉を風つまびく音符にしてWhen I fall in love, it will be forever, or I'll never fall in love. In the restless world, like this is.Love is ended before it begun。用呢個車佬大叔加 A75 呢，去推呢個 Focal Kenta N2 出嚟嘅聲音呢，其實都好平衡，都可以講話好夾。但係相比用呢個 A2 嘅時候呢，佢嘅聲音呢係會緊咗少少。咁但係呢，響成個低音個控制啊，同埋人聲出嚟嗰個開揚度呢，佢都係比呢個 A2 呢係好唔少。跟住落嚟呢，就係車佬大叔加埋呢個 A75 推呢個 Sopra N2。之前呢，響大挑戰度呢，係我最中意嘅一個 setup。我哋睇睇今次係點樣。金の枯葉を風つまびく音符にしてWhen I fall in love, it will be forever, or I'll never fall
in love. In a restless world like this is, love is ended before it began. 用車佬大叔加呢個 A75 推翻呢個 Supra N2呢，係真係完全將對 Supra N2係脫胎換骨咁樣推出嚟。成個聲音好定啦，每一件樂器出嚟嗰個真實感係非常之強，嗰、個Beryllium 嘅高音出嚟呢，嗰、個音色係非常之優美。最重要呢係個低音個控制力同個彈跳力，哇係真係比之前用 A2 好好多。可以講係另外一個層次嚟嘅。嗱，總結翻少少今次玩呢兩對Focal 嘅喇叭啦。大家可以好明顯睇到嘅。我開頭用呢個 Sonos A2 去推呢個 Kenta N2嘅時候呢，其實個效果真係好好嘅，好平衡，音色好靚。但係一轉咗 Supra N2嘅時候呢，係真係唔夠力。嗱，雖然喺規格上呢，兩對喇叭係極之相似，包括單元嗰個數量啊，同埋大細亦都好似。咁但係其實呢，兩對喇叭呢，我諗揀機嗰個特性呢，係真係好唔同。至於兩對喇叭點比較呢？Supra N2 咧真係不愧為一個高級咗一個系列嘅喇叭啦。出嚟嘅聲音咧，同呢個 Kenta N2 真係好唔同。雖然個聲底咧兩對喇叭出嚟係好似，但係交代出嚟嘅細節咧，Supra N2 真係好好多。響啲樂器啊，響人聲嗰個真實度啊，嗰個厚度啊，嗰個低音個線條啊，個彈跳力啊，Supra N2 比呢個 Kenta N2 咧都真係好唔少。咁始終真係一分錢一分貨啦，即係同一個牌子嘅喇叭，唔同 line 嘅系列，一定係會有少少差距嘅。嗱，咁如果呢個經濟上容許嘅話呢，我真係會提議大家直上呢個 Supra N2，聲音呢真係好唔少嘅。今次玩呢兩對喇叭呢，俾我最大嘅一個感覺呢，就係睇落去個數據個規格，兩對係接近完全一樣，包括靈敏度都係一模一樣。但係估唔到呢，佢哋對呢個後級嗰個要求呢係完全唔一樣。呢個都係一個幾特別嘅經驗嚟。嗱，如果想睇多啲我做呢個類型嘅測試，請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條頻道啦。拜拜。